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咧就喺米可洛斯嘅碼頭嗰度。咁我哋稍後咧，我哋就會搭呢個嘅船咧，會去聖托里尼島嘅。就由依個碼頭出發嘅，大概船程係2小時左右。到時再介紹。嚟緊呢一架咧就去聖托里尼島㗎。咁樣我哋而家就稍後泊咗碼頭，我哋就上船啦。搭去聖托里尼島要90歐。我哋依家就上船啦，入到嚟咧，個船艙呢度都唔細嘅喎，有泊電單車啊、泊汽車啊咁樣嘅，擺行李篋。我哋係入咗個船艙裏面啦，咁樣而家上咗去就揾位嘅，個地方都唔細。我哋已經係到咗聖托里尼島啦。我哋而家搭緊酒店嘅車，就沿住呢條山路向酒店個方向行。我哋今日住嘅就喺呢個山嘅最尾嗰段。我哋今日住個酒店就係嗰個喺個伊啊嗰個鎮嗰度嚟嘅。我哋已經係到咗呢個聖托里尼，呢度就係我哋今日住嘅地方啊，對住個海，好靚啊！我哋今日住喺邊度咧？就住喺呢一度啊！我入去裏面睇下先，開門。嗱，呢度有個洗手間。好，咁樣我再入啦。呢個係個廳嚟嘅，上邊一層咧就係張床啊，可以住單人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再睇睇啦。呢度係衣帽間啦，呢度係間雙人房啊，都好特色喎。廁所喺邊啊？喺依度裏面入去，呢度就係洗手間啊。咁樣我哋咧再行過嚟呢度，仲有一個嘅地方啊。嗰個係乜嘢咧？入去裏面，呢度原來左手邊仲有一個地方嘅噃，推門睇下，原來可以喺俾你按摩嘅，有一個按摩浴池，唔錯。其實我哋喺度睇嘅景啊，喺呢度就係最靚嘅景嚟㗎啦。講翻啦，我哋今晚住依間嘅酒店咧，係屬於洞穴式嘅酒店嚟㗎。咁裡面嘅設計咧，好似一個洞。其實喺呢度咧，就每一個景咧都可以係打卡點嚟㗎。我哋而家咧就沿住
呢個嘅石級咧就上去上邊嚇。嗱，呢度係個市集嚟嘅，咁啊都有一啲嘅飾物啊、餐廳啊、食肆啊，都係呢一度嚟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嘅咧就揾地方就食下嘢先。咁我哋而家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咧，咁我哋就嚟到一間餐廳啊！呢個就 Cuckoo 咁樣就我哋就今日而家落入去裏面食個午餐，中午飯睇睇先。3蚊支水草。我哋食完中午飯之後咧，沿住條路行啦，行到另一邊嗰度又有另一個特色嘅景點喺度喎。哇！呢度個景睇下，大家睇下，真係好靚喎。哇！嗰啲水咧係好藍啊，好清，好藍。嗱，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就真係處處都係打卡點嚟㗎。嗱，呢度有人喺度排隊啦，就排隊嗰度都係影前邊有一個嘅景點啊。咁安全嘅，你就係前邊嗰度啦。唔係啊，呢一度就係啦。而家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又有一條龍啊，就排隊影相嘅。咁影邊度咧？就影後邊呢度。我哋沿住呢條小路落嚟咧，就會去一個景點就好似個城堡嗰個位咁嘅。嗰度嘅咧就係亦都係睇日落嘅地方啦，同埋影景嘅地方嘅。咁我哋而家嘅咧就行過去睇睇。嗱，喺沿住樓梯一路落嚟嘅話咧，向下落到去前邊嗰度咧，就見到有好似有一個嘅城堡嘅位嘅。呢個位睇日落就一流㗎。日落就係向呢一邊。沿住呢條路一路過去咧，就係㗎啦。依家都好多人喎，你睇喺度望過去嘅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上到嚟呢個嘅城堡嗰度睇下先。哇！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睇日落啊！睇下呢度個景。
好啊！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嘅堡壘呢個平台嗰度，已經好多人係等緊，係想影日落嘅。睇下呢度啊，呢個就荒廢咗，就唔俾人落㗎啦。呢度呢個位。聖托里尼咧就冇我哋之前尋日喺嗰個米可洛斯嗰度咁強勁啊！啲夜生活呢一度咧就主要嘅咧就係睇每一個屋嘅風格個特色個夜景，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咧就今日嚟咗呢度近海邊嘅餐廳食晚飯啦。咁樣就叫咗3樣嘢嘅。喺呢度嗰個嘅風景，望住個海，一流。叫咗3樣嘢，包括呢個沙律啦，呢個八爪魚咁啊，同埋呢一個嘅雞肉意粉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喺聖托里尼島，就離開咗嗰間酒店啦。我哋就到咗另外一個 Fira 呢一個地方嘅，我哋搭巴士過嚟㗎。咁樣到咗 Fira 呢個地方咧，我哋會揾酒店㗎。咁樣到時 Fira 呢度有啲咩嘢睇咧？咁樣到時再介紹啊！呢度咧就係Fira 呢個嘅巴士站嘅，咁啊我哋就喺呢度咧就揾我哋間酒店，間酒店就係因為喺我哋附近嗰度嚟嘅。我哋終於揾到間酒店啦，嚟呢度先。The reception is open from 8 o'clock in the morning until 10 o'clock in the evening. That's why you should need something. 呢一度咧就係 Fira 嘅市中心，兩邊咧都有好多嘅食肆㗎，好多遊客。喺度食嘢嘅話咧，就有平有貴嘅，人均選擇。咁你睇下你想食啲乜嘢咯？今日咧我就試下依度嘅烤餅，咁啊打開個烤餅嚟睇下先裏面咁樣嘅。依個就係羊肉烤餅，有啲薯條裏面有啲菜沙律咁樣嘅。個味道我睇要試下先，睇下好唔好味。呢一個嘅咧就係雞肉嘅烤餅。呢個烤餅咧食落去都唔錯嘅，裡面啲肉都好腍啦，有啲番茄薯條咁樣嘅。咁樣佢個價錢咧，即係同香港個漢堡包個價錢差唔多啦，4.2歐。我哋而家喺 Fira 嗰度咧，就行到去另外一間見到嘅 Atlantic Hotel 個位，就望咗出去，
有一個位就係咁樣嘅。有個 Atlantic Hotel 啊，喺呢度呢個位。嗱，我哋就會由呢度開始就出發，就會行翻過去我哋嗰個 Ear 嗰邊嘅。我哋而家係喺 Fira 呢度，即係邊度咧？嗱，呢度最前個白色屋，呢度呢個位，我哋會行。我哋咧嚟到呢度咧，就有一個嘅教堂嘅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哋會見到一個教堂。呢個教堂裏面咧，呢度亦都係一個景點嚟㗎，係好特色嘅。我哋就去裏面睇睇。我哋依家就行路啊，就由依家嘅我哋喺呢個 Fira 呢度行翻過去我哋之前 Ear 嗰邊嘅。咁沿途咧就睇翻個風景啊咁樣嘅。暫時我哋而家咧都經過好多即係左右就買嗰啲嘅飾物食肆嘅地方嘅。間中咧會睇到一啲嘅景點嘅喎。好似喺前邊嗰度咁樣啦，又有一個景點啦，睇睇，哇！呢個海，呢個景點真係由另外一邊唔同嘅喎。下邊山嘅懸崖，上邊就嗰啲白色嘅小屋，對住整個嘅愛琴海。呢度係對個愛琴海嚟嘅，個景好靚。一啲嘅好險要嘅山勢喺呢一度，喺過去隔離就係一啲嘅好靚嘅白色小屋，整個愛琴海嘅海灣都見到啊！一路都係沿住個愛琴海依個嘅邊，就沿住山向前一路行。側邊咧都有好多呢啲嘅係酒店有啲食肆咁樣，都好靚㗎喎。喺度都見到好多酒店同埋喺度食肆咁樣嘅，行起上嚟都好舒服，因為咧佢對住個海有風啊嘛。咁個景咧就好靚嘅，下邊好多酒店咧種咗好多嗰啲花咁樣嘅，都好特色嘅。咁我哋就都係沿住呢啲路咧，就一路係向前行噶啦。咁就其實呢啲路咧就唔係話真正係山路嘅，沿住崖邊咁樣去嘅。咁樣好舒服。但係如果夏天嚟講咧，就會暴曬㗎。所以今日個天氣係幾好。呢度咧就餐廳嚟嘅，佢裏面都好特色。度食嘢咁樣嘅，哇！喺個餐廳裏面幾特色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就向前再一路行啦。
得啦得啦。好啦，我哋又沿住呢啲咁樣嘅窄巷咧，就隔左右都有啲商鋪啊，咁嚟行。就如果行得攰嘅，你可以坐低飲下嘢啊，咁樣都可以嘅。啊，咁樣今日行都其實都好舒服。啊，又有啲太陽帽啊，咁樣可以戴啦。啊，如果需要嘅話，啊有嘢飲啊咁樣㗎，係有啲即係補給。我哋咧就由呢個 Fira 咧行到嚟中間一個嘅鎮啊，呢個希臘一個鎮一個叫做 Himerology 啊，跟住由依度嘅就會去翻我哋之前嗰個嘅 Ia 嗰度嗰邊嘅啊，但我而家行嘅路咧，即係行咗大概一半到啦啊，依度都係嗰啲景都係好靚嘅，睇下。我咧就係而家指住嗰度啦，啊咁咧就而家行到過嚟呢個中間呢一個鎮啊，呢一個鎮咧就其實都唔係話係好大嘅啫，啊咁呢個鎮頭先我講嘅英文名叫做 Himerology 啊，唔知啱唔啱㗎嚇，佢都係咁樣串嘅啫，啊咁樣我哋跟住就會再行翻去嗰個。佢嗰邊嘅，上到嚟呢度啦，有一間hotel 啦，叫做 Honeymoon 啊，如果可以嘅，過嚟住翻一晚啦，都幾好噶，係對住個愛琴海，正。呢度嘅酒店咧，通常每一度都有一個獨立嗰個嘅泳池喺度啦，咁樣就對住個海咁樣嘅，呢度就一個嘅。十字好似個教堂嗰個鐘咁樣啊！依間別墅都幾有特色喎，佢唔係白色喎，咁嘅樣個顏色喎，呢一度就特別少少。而家咧就行到嚟呢一度啦呢度都有好多酒店喺度嘅，咁樣仲有一段路行噶。我哋行到去咧最尾篤呢度呢個位，呢度就係我哋最後個目的地㗎啦。有好多遊客咧都係入住咗喺個酒店嗰度啦。呢度呢個咧就係一個 reception 嚟嘅。呢度有一間嘅又係個酒店啦，全部都係。望住個海，望住個景嘅。呢一間酒店咧仲有好多啲紫色嗰啲花喺度嘅，咁樣都好有特色㗎。喺呢度，咁樣出邊又可以食下嘢啊，睇下風景啊，呢度。啲人好中意飲啤酒㗎，咁傾下偈啊，咁樣幾寫意。啲風好大啊，成個灣清楚見晒。呢度依間酒店啦。可以睇下人哋啲游水啊，但係今日都冇人游水啊，因為天氣都好凍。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就見到呢一個嘅酒店咧，就真係好特色下喎。每一個都有獨立嘅泳池嘅，每一間每一度，呢個都好特色。下次你哋如果嚟嘅，有機會嘅，咁樣就住下呢一度咯，真係唔錯噶。呢
一個嘅咧就係洞穴式酒店嚟嘅，咁樣就有個名喺度嘅DIVINE，咁你可以到時 check 咯。我啱啱 check 過啦，如果住一晚就大概港紙係4000零蚊咯。而家嚟到希臘呢一度咧，真係行山噶啦，咁樣呢個嘅聖托你嚟我哋就會行去呢個嘅伊亞嗰度嘅，經過呢個咁樣嘅教堂仔啦，開始就呢度就去入我哋山路噶啦。我哋係由 Fira 行過嚟嘅。目的地就係伊亞嗰度，有個前面有個指示牌，已經係指示嗰條路噶啦。好，沿住個指示路線向下行，側邊係啲懸崖，咁樣會有上有落，就係行山嚟嘅。依家就真係行山啦。沿途都有風景睇，希臘嘅聖托里尼行山有另外一個風味。一行過去前面又見到一個酒店啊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度嗰啲泥係紅色嘅，嗰啲沙石係紅色泥嚟嘅，好多碎石。而家我哋向呢度嘅希臘時間係4點35分，香港時間係9點35分。我哋而家仲喺希臘呢度行緊山啊！好就喺度行到咁上下，都有啲補給俾你嘅。如果需要嘅可以買水飲啦。咁樣如果唔需要嘅就繼續行山咯。有指示牌俾你噶。咁而家繼續真係行山路啦。哇！沿住呢啲石頭咁樣上去。但係雖然話行山路啫，但係你喺個愛琴海嗰邊嗰度一路行，一路又有海景睇，咁樣你可能你都唔覺得係會辛苦，覺得攰㗎。個景係有嘅，又可以行山。今次真係嚟希臘呢個嘅聖托里尼島嘅深度遊啊！嗰邊兩邊都可以望到個海嘅。我哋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呢一個險境真係犀利啊！呢度真係你唔小心跣落去咧，就係咁靚嘅海。喺右手邊有幾隻唔知馬定係驢仔啦，有馬有驢啦，可以嘅咧俾你租嚟行下都得嘅，我諗唔租啦，繼續向前行啦。前邊條路仲係一樣要上，仲要經過座山。咁咧就前面嗰度白色嗰度嗰啲屋開始啦，我哋一路就行到過嚟，
呢邊上咗個山，落咗個山就過嚟依度，沿住呢度呢條路，再一路要再上去㗎嚇，再要上多一個山啦嚇，先至可以到Mia。呢一度嘅山勢同香港有冇啲乜嘢唔同咧？其實都有好多人，好似我哋咁嚟行過去嘅喎，沿住個山路咁樣嚟行。前邊嗰度咧就已經係伊雅啦，我哋就係而家咧嘅時間就5:09啦，5:09咧仲係好光㗎，因為依度咧8點幾鐘啊，都仲係好光㗎，可以話日長夜短啊！我哋而家沿住條路一路行啊，去翻伊雅嗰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落翻落嚟伊雅呢一度啦。咁樣我見到兩邊咧都係好多嘅酒店喺度啦。咁樣就亦都係去翻我哋尋日住嗰度邊。我哋而家咧就住嗰度就係依度嘅最前嘅嚇，依度仲要沿住嗰啲嘅啲小巷啊，咁樣一路行翻過去嘅，都要一段路咁樣嘅。喺嗰啲嘅酒店出邊咧，好多都有按摩池嘅，中意嘅你走落去跳落去按摩下咯，但係裏面要住翻一晚。按摩池啊、泳池啊咁樣嘅，全部都要住個海嘅。大家可以考慮下。佢咧就指寫條路啦，就去 Fira 嘅。呢度佢話10公里嘅啫，但係上落我睇就唔止10公里咯。呢個晚餐呢一個就係羊架啦，呢個就係海鮮沙律，仲有呢一樣就係諗都諗唔到啊！聖托里尼炸番茄喎，睇翻個地圖啊！我哋之前第一次到就嚟呢一度嘅，由呢度依呢度嘅，跟住我哋而家就喺呢度 Fira 呢一度嘅咁樣呢個就整個就係呢個聖托里尼島嗰個嘅嗰個地圖啊。到呢個 Fira 咧，我哋而家又揾另一個嘅打卡點啊！嗰個打卡點啊，亦都係好多人喺度係影相，熱門影相啦。見到前面嗰度已經好多人喺呢度嚟影緊部好最佳嘅位置嚟影啊！究竟佢哋係影啲乜嘢咧？去睇睇。啦，就係呢一個景點啦。
家咧就喺聖托里尼島個 Viva 嗰度就食個午餐嘅。咁喺我台面前呢個咧就係呢個聖托里尼嘅沙律啦。呢一度咧呢個就係就係雜錦嘅拼盤嚟嘅乜都有啲噶啦。呢一個就係蝦意粉啦，跟住就係呢個麵包嘅，睇落都唔錯喎。係咪叫人哋幫？大家好啊！我而家嘅咧就喺呢個嘅聖托里尼嘅機場啊。之前咧我哋就由雅典咧就飛咗去希臘兩個島嗰度嘅，其中一個就米可洛斯嘅。咁我哋米可洛斯停留咗2日，就跟住咧就去聖托里尼啦。聖托里尼我哋都去咗2個景點㗎，一個叫做 Ia， 另外一個叫做 Fira。去咗2個景點都有唔同嗰個嘅特色嘅。我相信大家喺片嗰度都睇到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起翻聖托里尼機場咧，就搭翻飛機飛翻去雅典嘅。我哋會喺雅典去一個地方叫做天空之城。到時雅典再見啦。